哋去到一個400個 meter high 嘅定 sea level， 因為我哋其實住嗰度咧係 lower 定 sea level 嘅。呢個叫 Mount 咩鬼啊？好啦，咁咧就係啦，呢度我老婆唯一記得嘅咧就係Moses 喺度死嘅，咁啊其他啲嘢就唔知道啦。This is a must try. OK。我哋又有一間 church 啦，咁呢個就 Church of St. George， 咁佢就喺下邊呢一塊嘢咧，就充滿住 story 嘅，係成個 map of 一個宗教歷史嘅 map。咁啲地方已經冇咗，但係幾千年前咧就已經可以 plot out 到邊隻地方係邊隻地方嘅。咁其實成個 map 成間 church 咧，就係睇呢一塊咁嘅物體啦。好啦，嗱，等陣，我哋咧嗱，我哋嚟到 Petra，like serious 係真係難以置信嘅一個地方，我哋估唔到係咁樣嘅。喺個 desert 嗰度，係一個，我哋一陣會影多啲嘅。我哋今日咧，我哋咧就有個 tent， 我哋咧就會去瞓覺㗎啦。呢間係我哋嘅房 for the next 2 nights。係啊，而家睇到前面嗰啲山咧，其實後邊再行好遠嘅地方，要行9個 kilometres 係9個 kilometres 咧，嗰度就會係 Petra 嗰度，我哋睇嗰個嗰啲係啦， caves嗰啲喺嗰度啦。It's actually, you know what? You have to be here to be see it， 因為嗰個感覺係好宏偉嘅。直接我而家行入去 Hello， 大家好，歡迎去到我哋嘅小 tent。呢個 tent 裏邊，我哋有水有電，唔係喎，單燈嘅其實。佢話有 WiFi 嘅。有 WiFi 要有 WiFi password 㗎。咁呢度點樣收到 WiFi 啦？不過其實我哋今晚就喺度瞓㗎啦。我呢2晚添喎。係啊，咁咧就係一眼燈，係一眼燈。仲要 at least 有張 queen size bed、king size bed 㗎咯，我哋。但係我哋呢啲，咦咁得意㗎？你就見到咧，係點㗎？冇嘢㗎，望住個巴士咯。哦，隻窗嚟嘅。係啊！哇！嗰度有冇啲燈？精彩嘅精彩啊嗱！呢個閂咗隻窗佢啦，冇燈㗎啦，係咁多㗎啦。Hello， 唔係就係咁啊！其實咧要行4.5個 kilometer 先入到去嘅。入咗去之後咧，我哋可以坐唔同嘅嘢翻嚟。咁我哋個 tour guide咧同我喺度講嘢啦。人山人海啊！誇張啊！人山人海啊！聽冇啊？影相
相啊！Hello。哇！我老婆呢家喺後邊，我咧就俾隻嘢騎到我咧氹氹轉，我要扶穩，因為我會跌。This is all natural sand from Petra, by the way. We can see the main parts of it as the seats, the orchestra, the stage. Okay, and imagine it used to be a wall behind, and it is Greek Roman. Leave the chin. Leave the chin. Okay. A little back. Yeah. Okay. Yeah. OK， 我哋依家坐緊隻驢仔啦，上去啦。我哋要上到嗰個頂喎，係咪啊？係啊，一定係唔得，冇問題。哇！我哋行到咧，雖然話有驢仔啫，都要行一橛㗎，要行到嗰度上面咧，先至係最頂嘅。我覺得上去最高嗰座咧，仲要更加見得多嘢嘅。咁呢個咧係Petra 半山頂嘅一個。哦，呢個好啦 ，OK。喂，你過嚟啊！ No. What does it mean? It's apple double. 我唔知點解多咗個人喺我後邊咯。拍埋先我。拍埋最後呢一集，呢一個 episode 咧就係今日 end of the day 㗎啦。因為我哋啱啱咧就行過Museum，行咗個 Petra Museum。係啦，呢度你睇唔到啲咩啦，但係其實入邊咧就好多嘢睇㗎。我哋而家咧就會上翻去架巴士度，6點鐘就會上翻架巴士度。依家先5點3啫喎。好攰啊！咁我哋揾地方坐坐咧。好，114號房。歡迎光臨，歡迎光臨。你好，你好。哇！咦？點解唔同㗎？點解唔同咗樣嘅？係啊，係咪有少少覺得嗱？係咪呢個係多謝爺爺？你變咗另外一間房出嚟啊？係啊。咁呢啲包住晒啦。嗱呢度咧可以觀星嘅，今晚。嚇！哇！有觀星係啦，我哋坐喺度啦。觀星可以坐住個 balcony 觀星啦嚇。咁咧就哇係，
哇，睇日係出啦，可以睇日出㗎，天星啦。嗰邊係西邊係日落㗎，係嘛？是但啦，總之但係咁咧就唔使去公共廁所。你睇下，我自己係嗱，即係講真啊，嗰1100蚊，我自己係放過1晚嘅廁所，我豪俾佢，我豪俾佢。啊！阿媽好開心啊！耶！好啦，我哋依家就食嘢先啦，我哋就唔沖涼先啦。咁但係我即係如果開個篋有啲問題，好容易爆嘅。好啦，我哋開我唔影啦，要好多嘢叉電啊嚇。係啦，我哋刪一刪。我哋就上呢架車啦。OK，yeah, fine, thank you。Five。Oh, you okay? Oh yeah, I'm fine. Fine. There's place here if you. No, it's okay. It's okay. This one is built in 1954 by a very famous Italian architect called Antonio Baluzzi. He reshaped the Holy Land as we know it today. The first thing that you're going to notice is the Canadian flag at the altar. OK。咁呢度咧個 church 咧就喺下邊嚟嘅，啊幾好喎，幾靚。咁咧四圍咧，OK，我哋要除帽嘅呢度。Tie it the other way. That is all covered. Till the knees, guys. Cover up till the knees. Okay, let's go. 我哋而家咧就入去嗰個 Nativity Church 嗰度㗎啦。Oh, sorry. Oh, okay, all right.係咪好奇怪先？周圍都冇人咧，我哋咧走咗嚟呢度睇呢個 church。係啦，咁入邊咧就仲係
好啦，我哋而家入嚟呢度啦，就變咗一個 church 啦。就係咁啦。不如你喺我前面啦。你唔好影呢啲條嘅。我以前咪就係喺我前面啦。The whole sea is full of humidity and also the land.我哋出去游水啦，去邊度游水？死海啊！死海啊！除晒衫，嗱睇下人哋啊，咁樣啊都着比基尼啦。我哋依家就落去死海啦。呢度下邊咧就係嗰個海啦。好啦，我首先行下啲水先啦。哇，呢度幾舒服噶喎！嗱，各位觀眾，阿媽咧依家就落水啦嚇，佢已經去落水啦。你冇着拖鞋？唔係啊，啲衫唔係冇乜嘢啊。嚇？但係咧，啲人就話呢啲泥咧係絕對 OK，絕對係非常之護膚嘅。好啦，鼎力介紹完之後咧，我哋去查泥啦。我哋去查泥啦。我而家就坐咗喺度同大家晒緊啦。我唔想查反面啊！哦，就係咁啦，係。你都冇查到嘢，你嗰啲唔係啊，你嗰啲防曬嗰啲嘢冚住晒啊！咁噶啦。咪好多碗碗碟碟埋啦。我哋咧就要跟翻我哋個領隊入去啦。突發事件啊！我哋有啲 rocket 射咗落去，所以咧依家要臨時個團取消啦。大家聽唔聽到啊？聽啲聲係乜嘢啊？呢個係以色列嗰個alarm system，佢啲 siren 咧就象徵咧就係有 rockets being fired in 去到喺南邊。喺 Palestine 嗰度飛緊啲 rocket 過嚟。今日朝頭早6點半有5000個 rocket fire 咗過去加沙。好緊張，好緊張！睇個老婆幾緊張，幾緊張。個 tour 個 tour 街仲喺度。
No, they shoot it straight. You don't see here when it falls on the ground.正話有我哋而家咧就同兩個意大利人喺架車嗰度，咁佢哋咧就亦都係行環境走。時間係4:13 10月7號，見到咧呢個Ben Gurion 嘅機場喺以色列咧係人山人海㗎，因為個個咧都係爭住想揾飛機上啊！但係咧有好多 flight cancel 咗㗎啦，咁有啲咧就未知道，咁所以現在咧我哋都係喺度等。你而家食緊啲咩嘢啊？好鬼樣啊！好美味嘅一個，我老公好中意嘅 corned beef sandwich。幾好味啊！呢度。香港呢個有我老婆真係醒一隻，本來我諗住食 hot dog 嘅啫，但係一入到去老婆即刻話：喂，有你最中意食嘅 corned beef 喎。香港好人買㗎。同埋咧，嗱，我哋已經入到去，本來係麥當勞嘅地方啦呢個餐廳出邊咧就係我哋已經入到去即係候機室嗰啲地方啦，候機室嘅地方啦，就準備飛去杜拜啦。有幾樣嘢我哋要做嘅，就係我哋要 cancel 啲 flight， 即係之前 book 咗好多嘅 flight 啦，好多嘅 flight 啦，為咗要急不及待冇鞋玩劇走離開呢個 Israel 啦，我哋要 cancel 啦。咁好彩咧，我哋已經 book 咗 connecting flight 嘅由杜拜咧就飛翻去倫敦啦。咁呢個 trip 咧都相當昂貴，因為個個都獨一無二嘅 experience 啊！嗰個唔係就睇到佢嗰個 Iron Dome 嗰個 shield，其實係全世界最勁嘅一個 missile and bomb 嘅 shield 嘅 defense system in the world 嘅 Israel develop 嘅，美國嘅 funding。咁我哋嗰一日喺 Old City Jerusalem 嗰度咧，喺嗰個山上面咧，就睇到佢點樣 work 啦。係啦，直情見住咧。嗰啲飛彈飛唔到落嚟嘅，就嘣咁，然之後嗰啲煙咧，其實就係佢哋，因為我琴日 Google 咗啊嘛，究竟睇下佢哋點 work 啊嘛。係啦。佢有 sensor 㗎，如果佢覺得係對 city 會 cause harm 咧，佢就主動出擊，會射翻啲嘢去射低嗰個 rocket。咁佢哋然之後咧喺上天嗰度就嘣完之後有第煙咧，唔知我老公拍成點樣啊？你有冇拍到咧？個個因為 siren 嗰時個個趴低晒，第二個又喺度影喺個山嗰度。冇啊，冇拍到。嗰度你已經騰到飛起啦，嗰度個騰到哇嚇！由三名個個就逼晒喺度咯。知唔知道我哋呢度邊度啊？我哋卒之都過咗 custom， 我哋過埋 immigration， 我哋入到閘啦。行唔行呢個啊？行！我哋卒之咧千辛萬苦，真係經歷咗24小時。係啊，你過嚟啊！24小時，我哋琴日朝頭早已經嚟咗呢個機場，瞓咗一晚之後咧。係啊，機場瞓覺。5 flight cancellation 之後咧。我喺前邊，好似我影到你。而家 another 嘅轉食，我哋咧就 book 咗班 Emirates 嘅 flight，咁就希望即係就算佢自己少少唔緊要，但係佢哋希望係啦，即係總之係。係啦，我哋飛到去，我哋應該咧都係 on time 9號咧，係去到 London。係啦，去住翻早啲 check in 就唞完之後，第二日。唔係啊，我要去買鞋啊。我知要買鞋啊，開咗。唔該你唔好飛，一定要飛得到，一定要飛得到，好啦，講到呢個為止啦，拜拜。